一嘢就飛到頂咁樣樣啦，應該會係。係呢個再多啲。呢個係啦，逢日即係你逢日見到佢呢個長啲嗰個音咧，就係大聲啲個嚟。你見唔見到啊？bum bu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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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咪 ？A to A bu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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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um， 見唔見到佢每次長啲嗰個音咧，都係同佢前面啲對比咧，佢係最高嗰個音嚟㗎，係咪？所以你 bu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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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um， 所以你要自己有個聲勢啦 ，bum bum bum bum， 去到嗰個長啲嗰個音嗰陣時，你要俾翻個 crescendo 佢咯，而家。但我係好驚自己做多咗。你要 manage 你可以試一試，你睇下得唔得咯？係啦，係啦。咪係咯，咁咪啱咯。你唔覺得而家好聽咗咩？咁佢係啦，所以你要知道佢個 texture 而家係點樣，咁你個係啦，你就會多啲 reference 去知道自己呢度我其實應該要咁喎。